又係我小賢姐姐，我前日咧同你連過咪噶，你仲記唔記得？你係邊個？我前日咧咪同你傾過我男朋友屋企啲事咩？個妹攞維家啲套房嘅事啊！我咧本嚟琴日想連你嘅，你唔上班，所以唔開播，所以今日咧我連埋你。今日咧我又唔打算叫我男朋友個細妹上嚟連啦。咁點解唔叫你男朋友個細妹啊？我唔想搞呢件事搞咁大啊！你唔想搞咁大，所以連上嚟講乜嘢呢？所以我咪叫咗我男朋友上嚟連咪等下咯。點解你要叫你男朋友上嚟呢？就咪傾屋企嗰啲事啦，傾佢屋企啲事咯。咁你哋兩個唔係一條船嘅咩？你男朋友都支持你嘅咩？係，但係依家係咁嘅，你聽我講面先啦，嗬，小賢姐姐。我咧其實咧，我依家未嫁過去，我依家就冇想搞到未嫁過去就同未來家婆啊姑仔啲關係唔好。即係你唔想人哋覺得你衰。係就係傾前日同你講過，我未來老公嘅細妹攞個套房嘅事啊。你自己唔想出面，姐姐你嘅意思係？冇錯，我就想叫我隻死佬去搞掂咯。你都知衰，唔係你驚影響感情。咁點？咁你嘅老公點講？你男朋友點講？我依家未嫁過去，所以我就唔想搞得咁大件事咯。阿小賢姐姐啊，我都想家和萬事興噶。嗰日前日我同你講過，我已經大肚咗咩？係。而且我肚我仲雙胞胎仔嚟噶。係，冇錯，你仲記得我？點會唔記得你咧？我都7個啦，係。係犀利仔嚟噶嘛？你好咯，雙胞胎仔咯，真係好家山有幸。搵到我覺得佢屋企早上都冇青煙啦。咁我都覺得係咯。你都講到咁樣，我能夠講啲乜嘢？嘛，好少人有雙胞胎咁咩？我係好自信噶。我知幾多個女人可以做得到？其實咧，我都唔係個貪生嘅人噶，係咪？我都係，因為我嗰日同你講，依家咧我等下我老公未來老公連咪噶啦。嗰日我其實咧，我覺得咧，我又唔係個貪生嘅人嘅，我都係為咗我肚裏嘅兩個 BB 着想噶嘛。我明係咁樣，人不為己，天誅地滅，良禽擇木而棲。你都係為咗自己嘅小朋友嘅啫。係啦，冇錯，都係你明白女人。唔係我明白女人啊。即係自己冇本事嘅時候，我就會謀人哋咯，即係咁樣咯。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即係自己冇本事，我就會謀人哋咯。你話謀唔到自己老公嘅，謀家公謀家婆咯，都係咁樣噶啦，係咪啊？其實我都覺得我唔係個咁貪生嘅人噶，但係唔貪心，但係我哋都要謀噶，啱啱先？我哋謀財，我哋唔害命咪咯。我都係攞翻我應得噶啫嘛。咁啊係啊，就嚟嫁過去咯，呢啲都係我應得嘅。我錯種喎，係咪？但係我前段時間我男朋友明明都係認可我噶嘛，係咪啊？係啦，唔係小賢姐姐，我前日同你講過，但係咧依家轉今日母親節，轉個頭又話算咗，所以我叫佢好好同佢媽好好傾一下，但係佢依家變得好敷衍我咁。點敷衍？我依家就想睇下佢個態度。反正佢講呢話好敷衍我咁，話咁就算噶啦。我依家就係想睇睇佢啲態度，因為我心裏唔舒服，我所以將呢件事就話咗俾我父母知咯。我父母都覺得佢屋企，我父母喺屋企喺出面咯。我父母覺得佢屋企真係不可思議，明明自己係有個仔嘅，個女又要嫁人嘅，但係佢哋都可以將一套房係一套房喎，小賢姐姐俾咗我男朋友個妹啊。即係你父母都覺得佢奇葩。呢棟農村嘅個個都係咁噶啦，外嫁女就唔應該攞翻屋，唔應該翻外家攞嘢啦，已經嫁咩噶啦，就留翻個仔啦。好似我嫁出去咁，我都唔攞我細佬啲嘢啦，都留翻俾我自己細佬啦，係咪？我覺得我冇錯啊，依家係。越西啲地方唔係咁嘅咩？明明自己係有仔嘅，個女又係要嫁人嘅，係咪？個套房梗係唔需要俾佢個女係一套房。小賢姐姐啊，咁你想點？你父母根本就唔當我，佢父母依家咧問題就係依家唔將我當一回事咁。我覺得好奇怪個，唔將你當一回事，你直接同佢父母講咪得咯？你自己又唔同你父母講喎，唔同佢父母講，我覺得你好奇怪其實。我依家仲未嫁過去啊，我唔想將呢件事搞大啊嘛。咁你叫你男朋友上嚟係咪？你意思係想同你男朋友傾下，而家傾下先。我就係啊，小賢姐姐啊，因為咧我真係覺得心唔抵咯。再講啦，小賢姐姐，你問一問直播間呢樣嘢做新抱嘅，如果佢哋個家公家婆將一套房送俾佢哋個外嫁女，送俾佢個女，你會點？你會點諗？身為女人，講起身真係把鬼火嘅。問題係我同你講，問題你都未嫁過去喎。問題係針都冇拮到你手上，你都唔知痛嘅。嗰日仲嗱，我連啲老女人上嚟都問下啦。你哋屋企有冇有家公家婆直播間？我而家好想個女人，好到呢個女人係家滿不幸。你呢個又出攞，以後仲多事發生。咁我唔知喎。你真係都唔係人嚟嘅咧，佢。我覺得佢唔係人嚟。小賢姐姐，你講，我懷疑呢個可能唔係佢老公嘅種子，佢而家咁急，唔好意思。咁你個肚係咪你老公啊？點解唔係啫？梗係啦，都寄個嘢去香港驗過血啦，點解唔係啫？
如果唔係，我邊有咁有底氣同佢傾嗰啲嘢？你講下，係咪唔係，我等佢男朋友上嚟先。你可以叫我男朋友上㗎。其實我覺得你叫啊，真係嘅我叫，我冇資格叫啊。我依家我已經打個招呼俾我條仔㗎啦。小賢姐姐，你幫我練一練我男朋友上嚟。你等下我先，我因為好多人連咪，你等下先，你等下我先，我一個個練下，我睇下係咪。嗱，你等下我，喂，你好，小圓，母親節快樂！母親節快樂。你同我講聲啊，有個人話連上嚟一對拆散一對，唔關我事㗎，大佬，你講下。姐姐，你未嫁去咧，我都係一個家婆嚟嘅，未嫁去你咁多事嘅，入仔又點？我咪最多叫我仔俾撫養費咯，唔俾你入門添，未入門就巴之幣咁樣，唔要你都仲得，最多俾撫養費啫嘛，冇女人咩？呢個世界得你一個女人識生仔，呢種戇交交。我陀咗雙胞胎，我男朋友佢愛我啊，咁乜嘢俾撫養費咯？搶你入嚟生雙胞胎又點？死啦！我捉隻老鼠入米缸啦！你入門就做大爺啦！我生雙胞胎，你哋蝦我，你夠膽蝦我？我做奶奶，我一腳伸你出去嘅。倒數第一咪呢個叫下邊呢個叫做即係你咩意思啊9903，你係咪連錯咪？9903，係小圓姐姐，節日快樂！你連錯咪係咪？冇連錯，冇連錯。唔可以爆粗㗎，我哋節日快樂，我哋維護呢個直播間嚇。我知道，我哋非常之嚟㗎。你 fans 嚟㗎？你邊度人嚟㗎？你台聲人係咪？茂名㗎。茂名㗎，咁你哋老鄉嚟㗎，上邊嗰隻嘅，又係你哋個喎，茂名㗎喎。嗰隻屋企冇錢啫，有本事唔好嫁咪得咯，講得做咩啦？得啦，連男人都唔幫你啊，馬鳩之弊。屋企真係計有錢嘅，唔帶我家嘢嘅，你唔好嫁咪得咯，你咁巴閉。你都係我嘅，你生都生唔出嚟啦，雙胞胎，講咁嘅閪嘢。你個雙胞胎都唔知係邊個拐佬㗎，你做咩？唔係，你聽我講，唔係話我哋雖然唔係話我哋一生就可以生雙胞胎，問題係咧，我哋可以逐隻生生雙胞胎咧係好嘢，但係都唔係話好巴閉嘅姐姐。同埋你品行唔得，你有冇睇香港嗰對孖仔？就係個老母教得唔好。你生兩啲姐姐，一層樓你攞唔到。你咁樣，你可唔可以問？嗱，你而家點入去我個咪嗰度？你可以問下你男朋友喺幾多個咪？因為好多人連咗咪。好啊，我叫咗聲佢啦，我諮詢下佢先。好。你幫我睇下佢喺第幾咪？因為我個個連上嚟，我都唔知道邊個係。你問下佢。頭先佢講話佢男朋友好愛佢，如果係愛佢嘅，佢使乜連上嚟？阿哥哥，你可唔可以打個1，幫我睇下你喺幾多咪？哥哥。唔係菠蘿包，佢而家佢男朋友褪地。姐姐，佢話佢匿名嘅喎，你睇下，佢匿名嘅咁多，匿名我鬼知邊個？我試下呢個，我跨咗我自己落去，我睇下佢邊個嚟啊嗱。你等下我。你姓陳嘅，你唔使講人哋個名出嚟啊。好。嗱，我試下嗱，我倒數開始試啊，好冇？喂，你好，倒數第一咪，你不如叫佢倒數啊，好冇啊？我 cut 咗佢落去先。我叫佢啦，我已經睇完㗎啦，佢第一次驗貓姐姐。嗱，倒數第一咪，嗱，我約佢倒數啊，好冇？佢匿名生。好鬼多匿名嘅，我鬼知。匿名3係咪？嚟，我試下，我本色光後邊，我試下啦。喂，你睇係咪匿名？喂，倒數第一咪。喂，女嘅喎。我發信息佢，你等下先。個好嘈，嗰邊好嘈，有小朋友嗰邊係邊個？有小朋友知。我呢度得我一隻入喎，我都未生。邊個有小朋友？你未生嘅呢個901係咪？我完。係，你落去。係佢。嗱，仲有一個位啊！嗱，我睇睇佢幾多啊！嗱，你而家叫重新練過嗱，我倒數第一咪嗱，倒數第一咪嗰個係匿名嘅嗱，你哋咪全部匿名啊！小賢姐姐你好，係佢男朋友。你係茂名㗎，你係邊處人啊？茂名嘅。茂名個。係可唔可以咪喺度續講啫？好醜。阿姐姐你喺咩度？喺度。佢話好醜，可唔可以唔喺度講？小賢姐姐，你聽下佢個鋪死嘢。我就係叫佢同佢老豆老母收翻套房翻嚟，你就一直敷衍我，因為覺得你阿妹攞套房冇所謂，等我陀個雙胞胎先咩？喂，你老豆老母到底眼裏有冇有你呢個仔？我唔係咁嘅意思，你都知道㗎啦，我哋已經同佢哋講過㗎啦，係咪先？依家我甚至為咗你同埋兩個 BB 都搬出嚟一齊住嘅，係嘛？而家你又要同我鬥氣，翻咗外家一邊住，係咪先？你有冇企喺我立場諗過啫？係嘛？一邊係我父母嗰邊，一邊係你同埋兩個 BB，係嘛？你講啦，我媽已經同我講咗啦，當時兩套房，我哋兩妹一人一套，咁依家嗰套已經寫咗我妹個名啦，梗係俾佢㗎啦。我講你阿媽都好公平。你聽小賢姐姐，你睇佢啲咁嘅敷衍我。佢阿媽係買咗套房俾我哋，佢都知啦。我同我係雙胞胎仔㗎，將來兩個仔係咪要分家嚇？係咪兩個仔要各分一套房啊？你細妹一個外嫁女，走去同人哋分，仲要攞外家倒貼一套房。講出嚟，我覺得人哋都笑甩牙。你哋屋企，我覺得佢哋屋企揾到我覺得佢都係執到寶㗎啦。我話你知啊，我阿媽都喺度聽緊㗎。我希望你冇有失望。你叫埋你老母連上嚟，你阿媽係點諗嘅？我阿媽依家唔得閒。你可以叫你阿媽係咪聽住？我同你講，你至好你叫埋佢連上嚟。即係你唔係同人哋瞓咩？你都係同人哋瞓啫。你唔瞓咪邊有雙胞胎？
係我哋已經過咗禮，係咪？過咗禮，我哋已經訂婚啦，證明啊我哋又未係人哋訂唔訂婚話你知啊，哥哥仔。人佢細妹都未訂婚㗎，佢怕咁拖啫。嗱，你講咗咁耐啦，輪到我講啦嘛。你講。我講啦，到我講啦。哥哥仔，佢前晚咧，佢上嚟，佢係咁數你屋企，因為佢咧用乜嘢嚟咁大膽講佢啲嘢？就係我有雙胞胎，我嗰對雙胞胎就係雙胞胎，一日到黑都係講到雙胞胎。我知道呢啲，跟住咧，未講完，你等我講完先。跟住咧，佢話睇你有少少錢，唔係少少，佢話睇你有屋企有家底，佢先溝得你啫。如果你屋企冇家底咧，佢話眼尾都唔會睄你眼。你聽翻前晚嘅錄音，揾翻小魚姐姐直播嗰啲，揾翻佢出嚟，你聽翻佢嗰日前日喺度講，佢咧就話你細妹你細妹咧就唔應該咧攞嗰層樓。外嫁女就唔應該啊嘛喂，喂，你等我講完先啊嘛。我就落咪好冇？你講。OK，我講嘢我唔霸住個咪。首先咧，嗱，我覺得咧，父母中意俾啲銀紙俾邊個係父母嘅事，輪到你嚟決定咩？你未介入嚟嘅，你陀個 BB，你生得出你就生，生唔出你就冇生，真係。你養得起養又唔好養，憑咩要個父母要爺爺嫲嫲為咗個孫埋單？你養嗰個廢嘅咩？唔識揾錢嘅咩？我問你一句，你老豆老母啲錢係邊個揸㗎？香港妹。咪係咯，廢柴係咁落咪嘅。死講，封號。哥哥，唔好意思，嚟。哥哥，我未講完，等我講埋先講。哥哥，你聽我講，佢咧就拿住嗰個肚咧，就好似佢係玉皇大帝咁樣，你哋啲凡人嚟嘅，你屋企嗰啲人咧個個賤個弟弟嚟嘅，你阿妹咧就攞埋啲嘢咧，走去咩攞埋啲乜嘢貼你嗰個佢個朋友男朋友，又話你阿媽咧買咗層樓俾佢，我嗰日就問佢阿媽，我就嗰日問你個女朋友，我話你咁多嘢講，你憑乜嘢？佢話我就係憑我而家有佢個肚，有對孖仔喺裏面。跟住我話我就答佢，我話我憑就憑乜嘢咧？我話憑你阿媽而家啲錢就喺你阿媽銀行，你嘰嘰格格咧你就唔好入門，你嘰嘰格格嘅咧我係俾贍養費，你再嘰嘰格格咧我淨係俾兩個小朋友嘅生活費，你就唔好過門啦。你就喺翻你自己屋企嗰度，你繼續喺你外家嗰度，你又唔好離開。仲有佢仲喺度。多謝你係90幾嚇。頭先佢哋講咩？唔係，其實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嘅啫，你係點諗嘅哥哥？你而家你個女朋友係咁樣嘅思想？我依家我比較愛佢咪先，就仲有咗我個 BB 啦。大家唔好鬧得太驚啫。咁唔好鬧得太僵，但係佢而家佢就認為你哋屋企嗰間你妹嗰間屋咧唔應該俾你阿妹嘅，咁你係點諗嘅？咁當時我阿爸阿媽佢同我講咗噶啦，係一人一套咪先。咁一人一套好正常，你認為正唔正常，公唔公平先？因為呢啲錢都係我阿媽嗰度佢哋賺啊嘛，係咪先？再加上佢又知道嘅，我唔係我媽親生噶嘛。我妹先係佢哋親生噶嘛。都唔係親生都俾套房你，仲上邊嗰個聽唔聽到？你上邊嗰個仲係咁樣係咪？係養仔，但係都係仔嚟，係咪？佢哋養老你話係冇錯，係後攞晒啲家產，全部倒貼俾人哋。咁佢有冇攞係一套房啫喎？你哋屋企你未做你就估定人哋會做，你咩人嚟㗎？你老豆老母咩人嚟㗎？我媽買樓嗰陣時，我妹都未有拍拖嗰陣時。你聽唔聽到姐姐？你阿媽佢你奶奶買樓嘅時候，你阿妹都未拍拖。嗰陣時早就寫咗佢個名㗎啦，一人一套嗰陣時。你睇下，你妹仲未拍拖，你媽就已經同佢買好樓㗎啦。你話啦，咁講明你老豆老母邊真有病㗎喎，真係一人一套。姐姐你係咪有毛病？真係有病。你聽我講為主，你都未結婚，你都唔識人哋買套樓俾自己個女有冇問題？我問你直播間嘅人。佢買套房咁大個套房俾佢。唔係買，你咁你問題係你嗰陣你都唔識人哋，問題係咁搞笑嘅咧，好奇怪啊你！關你咩事咧？咁我依家我咁佢買套房咁大件事都唔同我你睇唔過咪點你都冇識嘅問題係你冇識嘅，你有冇毛病？我都未識你。我話你，如果係你家公家婆，如果我話啦，如果係你哋家公家婆買咗一套房俾你哋嘅細姑，你哋就唔會咁樣講啦。有毛病嘅你真係。你買樓嗰陣時，你都未識呢個男仔啦，你咪有病哥，我想問一問咧，你而家你爸爸媽媽知道咗咁樣，佢嬲唔嬲？我已經同佢哋講咗一次㗎啦，佢話。佢嬲唔嬲？你唔係佢出面講嘅係咪？係你出面講嘅係咪？係，我已經同佢講過一次㗎啦。咁你出面講你都唔啱喎。你講咗次乜嘢？你講咗乜嘢？你話俾我知。就係我妹嗰件事咯，係咪先？即係你都想你阿妹將層樓還俾咗你，係咪咁嘅意思？唔係，我只不過就係覺得都係有少少身體唔舒服嘅，係咁意思。你仲唔舒服？點唔舒服？我問你，哥哥。唔舒服。聽我講句。你講。聽我講句，我都係養仔嚟嘅，但係我養父你養母咧，幫我家姐全部買晒樓，我都冇意見。佢要買一套俾我算數。
唔係，係仲有咧，我講句，其實仲有咧，你憑咩有意見？唔係，我唔係話你，我唔係話上邊嗰個哥哥，下邊嗰個男仔，你憑咩有意見咧？你係養翻嚟咧，養仔嚟嘅，人哋都唔嫌棄你，都買層樓俾你，仲想搭埋你個妹嗰層。係咁，我係佢哋嗰幾個男真嚟㗎，係咪先？都得要靠我哋，都靠我嚟接佢哋㗎啦，係咪先？聽我講，我啲錢係兩個老人家揾嚟嘅，佢俾邊個與你無關。咁你理想與夢想，你嘅意思即係話咧，你家姐咧都買晒樓嘅，你就冇份嘅係咪？喺深圳買晒樓。你咧咁？我叫買頭，邊個用我買車，我冇意見。佢買咗一套俾你，又買咗俾你家姐，你有幾多個家姐？4個家姐。全部買晒。買晒。咁後邊啲家產分唔分得到俾你先？呢個養仔。依家在生未講呢啲嘢，呢啲未講。咁如果以後唔俾你，你點算？都算數，即係我鄉下嗰度屋咧都係俾我。我都明白是你嘅，我都講啦，養仔都係，所以我而家咪勸佢冇。而家係又唔係咁即講，係咪先？我而家咪勸佢咯。攞翻你姑仔嗰層樓，你走同你爸爸媽媽講，你咪好認同佢講呢啲嘢咯。啦，死佬！你講邊個？咁佢成日咁逼我，係咪先？咁我咪試下咯。佢用咩逼你？咪用你個 B 咯，係咪先？當用枕頭咯。女人唯一嘅武器就係呢樣嘢啫。哥哥仔，我話俾你聽，如果我係你父母咧，我連你都抌埋出街，又話俾你聽。所以我依家咪唔好意思再同佢講咯，係咪？我抌你出街之餘，我直收埋你層樓。我話俾你聽，如果我係你父母啊，我抌你出街，我直收埋你層樓，我截斷你所有嘅你嗰啲所有嘅錢，我一毫子都唔會俾你。我話而家父母相信你而家爸爸媽媽咧個心好痛。理想同夢想，聽我講一句，佢話你蠢，理想同埋夢想，佢個老婆話你蠢。就係蠢，我都係為咗理想，為咗你自己着想死啦！你以為我為咗我自己咩？大家靜一靜，聽我講一句嗱。如果你繼續鬥落去咧，佢啲女可以起訴你一啲嘢都冇。我講你聽，因為我家姐曾經講呢句話，你冇咁囉嗦，老豆老母買得俾我與你無關。如果佢買咗俾你，你算數。你入咗喺度話，知入咗其他嘅話，我哋姊妹可以起訴你，因為呢個係親生嘅老豆。唔係理想同埋夢想，其實你個心都唔舒服㗎，係咪啊？你啲家姐咁樣。唔知道冇辦法㗎，你都冇辦法㗎，因為你唔係佢親生啊，血緣關係。所以我而家血緣關係都係仔嚟㗎喎。唔係咁講，因為嗰啲咧係佢老豆老母嘅，佢啲血緣關係嘅，係佢有分配權利，即係啲老人家有分配㗎嘛。其實你個心係咪好涼嘅理想同埋夢想？即係你啲家姐咁樣。唔覺得涼，因為我家姐對我又好。我父母對我，即係依家仲會俾錢我困難會俾錢咯，乜都扶持我咯。咁你四個家姐對你好唔好嘅其實？都即係雖然冇血緣關係，但係始終有一個溝喺度，即係大家冇血緣關係。唔係冇血緣關係都嗱，我同我老豆老母都冇血緣關係嘅，但係我都好愛我老豆老母噶。我都愛我老豆老母啫，我都愛佢㗎。問題係你啲家姐咁樣嘅喎，即係意思講咗，我家姐講到明，你以後我哋老豆老母分配啲家產乜嘢，你冇出聲，老豆俾你就俾你，俾我就俾我，你冇出聲。出聲呢啲係老豆老母俾嘅，俾邊個就俾邊個。咁佢會唔會翻嚟同你爭過？正常嚟講係所有嘅固定資產就唔會。即係不動產佢又唔即刻唔到，即係好似講點爭咧？即係嗰啲固定資產咧，就係啲村啲人會鬧佢，啲親戚會話佢固定資產。但係你話嗰啲錢，其他啲嘢你冇得出聲嘅，佢俾幾多俾幾多女咯。村入邊嗰啲就俾晒你㗎啦。係嗰啲宅基地係俾我㗎啦。好好啦，哥哥啲村人會話，如果佢翻嚟爭，啲村人會掟佢走㗎喎。話呢個仔嚟喎，你女有乜權利翻嚟爭啊嘛？所以啲嘢要分明先得嘅，你唔係話又眼錢啦，佢又買俾家姐，買俾細妹，呢啲係佢啲錢，唔係你啲錢。如果攞你啲錢買俾佢，佢就唔啱，會自己留一輩賺兩啲錢，與你有乜關係啊？啱唔啱？我想問一句咧，阿哥哥，你手腳齊全㗎？你問邊個？呢個哥哥啊，你手腳齊全㗎？呢個理想同埋夢想係咪？你講我唔齊全。唔係下邊嗰個哥哥。你唔齊全，你點唔齊全？理想同埋夢想。你講都唔跟佢嘅，我姓名都冇。我唔係講呢個。唔係，佢講乜嘢？理想同埋夢想，你嘅咩？你意思係咩意思啊？你等下先，姐姐，你講乜嘢？理想同埋夢想。即係好多啲嘢咧，老人家。唔係啊，係咪齊唔齊全嘅？你啲手腳。我啲唔齊全㗎。點解？即係我因為當時嘅超生係入唔到嘅，以前有講超生入唔到戶口，咁我只有買樓我入咗戶口咯。唔係你啲證，你四肢發正常㗎係嘛？姓氏我都唔跟佢姓。你唔跟邊個姓？四肢你手腳。我跟翻我自己原生嘅姓。你係幾歲嘅？跟咗你老豆老母㗎？10歲到。咁你就發咗達咯，你個閪佬。冇啲乜辦法，但係咁佢又冇仔，咁佢係需要人物照顧。講人咧，我講你嗱，我呢度咧就我養母養父就咁講一句，只要係我唔走得，個經年照顧我得啦。包括依家佢所有住院嘅生病，我都唔會攞我啲錢，即係唔嗌我攞，嗌啲女攞，就會一樣好。
哦，咁你就發達啦，咁你應該你都要攞，人哋養咗你咁多年。唔係咁，唔係我養咧，我即係我俾佢都唔攞，我就算我車佢到醫院睇病，我俾錢都唔俾我俾。你唔俾你都可以俾佢噶嘛？你話我俾你買嘢食嘅，我唔需要你回報我嘅。你唔攞你有錢先，我唔攞你嘅。屌我話俾你知，我俾300-400蚊我媽即刻低咗落個袋噶喎。我講真，如果我俾得300-400蚊，可能過夜俾翻2000蚊我。我聽日我打電話問我媽，咪會過夜俾翻2000蚊我。唔係講笑，哪怕我同佢哋兩個老人家食飯，我老豆會俾1000蚊我。你想琴日唔係你咁講嘅話，因為我老豆老母都未試過。我話俾你知，我阿媽一日到黑都呻窮嘅，冇一日唔呻窮噶。我相信你阿爸阿媽有，佢都會俾你嘅。小冇俾，人係叫我躝去割韭菜咋，又話做一日先得個幾廿蚊啦，割韭菜。真係講良心句，我老豆老母依家食飯，每一次我老豆會俾1000蚊嘅袋住，一陣你睇數嘅話。我錄咗音俾我老豆聽先得啊！呢啲係事實嚟嘅。我錄咗音俾我老豆聽。下邊嗰個哥哥，我問你四肢齊唔齊全？齊全啦。唔係話你下邊嗰個。呢個又係茂名仔，你有老婆嗰個？邊個？你四肢齊唔齊全？梗係齊全啦。齊全，你有冇嘢做㗎？我阿爸阿媽啲鋪我冇乜佢睇嘅咩？你就係我仲有鋪嘅。咁你有工資㗎？你成立一個家庭，梗係你自己養㗎啦，做乜要靠老人家嗰啲錢㗎啫？唔係，我話佢幫佢老豆老母睇鋪。知啊，之後又做嘢，佢老豆老母唔會叫佢白做㗎，會俾工資佢㗎。啱下邊個茂名仔，佢會俾人工你2萬一個月，每個月俾2萬蚊。俾2萬蚊好好啦，我話俾你聽啦，如果我老婆叫我左一句死佬，右一句死佬，我即刻就攞隻拖鞋嚟撻到個嘴都腫埋。仲有咧，我勸你咧，哥哥，你老婆未入門已經咁巴渣咧，第日咧佢生咗一對仔女，一對孖仔咧，你就死㗎啦喎！你又要幫佢就跛之欄後。你講乜嘢姐姐？2萬都係多，人哋當你乞衣先俾2萬你㗎。真係啊，冇2萬，你揾幾錢？幾多香港家庭都冇2萬蚊家用。2萬，大把錢。我養仔大餅即係萬幾蚊咋？靚女。唔係姐姐，2萬蚊都當乞衣。唔係哥哥，你想話咧？哥哥，而家你咁樣咧，呢個老婆未娶入過門，係咁樣嘅樣嘢，你覺得點樣啊？係咪家山有福？慎重考慮。大家都有咗個 BB 係咪先？有得下一代係咯。2萬蚊，姐姐點樣先叫做乞衣？2萬蚊俾2萬蚊你個男朋友喎？佢老豆老母收租，佢落小人姐姐，佢老豆老母收租都3萬幾，佢先俾個2萬蚊。我懷疑仔唔使俾錢全部。姐姐使唔使俾埋條命你？你都信心地啦，你嫁入嚟你咪信㗎？你老豆老母咁樣教你嘅咩？茂名仔，我覺得係。茂名仔攞唔到老婆上去送山嗰度好得過啦，講真，你咁嘅你老豆老母，你養父你養母又係冇又好過。阿哥哥，你娶咗呢個老婆咧，你又養你就俾人哋上嚟講，哥哥仔黐線，你話你幾好咩？成日話我唔好。第一咪唔該，你等我講完嘢先有禮貌。你講落去㗎啦，哥哥仔，祝你以後咧屋企咧就家嘈屋閉。我落去啦，係咁啦。阿姐姐，你就家土幣啦，菠蘿包咁樣講嘢。我真係好無言，我真係。好人嚟嘅菠蘿包。佢講個菠蘿包好人嚟嘅。睇都唔咬得佢身上嘅皮膚咧，係咪啊？咁你問陣啲啫，係咪先？上邊嗰個師奶，如果你未入門嘅師奶冇出聲，我話哥哥仔，你阿爸你阿媽個心而家好寒，如果佢聽到呢個直播咧，佢更加對你有意見。你好，俊哥，俊哥你做咩要化灰認得你啦？咁我依家咪見佢冇再鬧，係咪先？如果你老公係乞衣，你咪屎乞衣婆。嗱，我話俾你聽，男人聽唔聽我講嘢？我話俾你聽，男人，如果你儲着佢，真係枉為男人啊！真係呢啲咁嘅人。講你唔係，嗱你自己諗下，你2萬蚊都係當乞衣姐姐，咁喺你心目中咧，乜嘢先叫做唔係乞衣？你答俾我，你當我乞衣都得噶，我唔介意，我即刻抖音我都唔做噶。如果有2皮嘢嘅，我講埋得噶啦。咁我都係負責任嘅男人嚟噶嘛。你扎你個頭，嗰2個都唔知係咪你嘅？你聽埋講先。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儲着佢啊，佢外家好有錢嘅咩？哥哥，茂名仔外家好有錢嘅咩？我唔係好有錢嗰種啊。我就唔係好算人嚟嘅，但係咧佢又未結。我話俾你聽，你真係唔好娶啊！唔算離婚，因為佢哋未結婚嘅。即係講埋啲廢話嘅啫，佢上嚟真係一路都係講廢話嘅喺度。做巴之幣，帶我落去。佢細佬經常問我攞錢先，佢跟住問我攞錢用。倒數第咪？我以為佢老婆係獵得嘅添。你講。聽到冇？聽到，唔使咁激動，姐姐。我覺得依家我未來老公真係好敷衍我，我都係為佢着想，我覺得冇錯。點為佢着想咧？你講啦。佢係養仔喎，以後咩嘅話，係咪我都係為佢諗嘅喎？我就係擔心佢嘅有冇唔公平嘅節目俾晒佢個女人。你睇下我細佬係咪？
我哋屋企啲嘢，我梗係留俾我細佬㗎，係咪？姐姐你咪確實你講，咁陰謀論。你哋屋企嘅嘢係俾晒你細佬，咁唔代表話佢哋屋企嘅嘢就要留翻晒俾你老公噶嘛？但係我覺得粵西啲唔係咁嘅咩？我係嫁到呢粵西係你唔係人哋。你可以俾首付佢買台車都好，俾10萬8萬俾佢都好，係都冇將俾一套房佢。阿姐姐唔該，你唔好夾個手指夾，你講嘢你就講嘢，你一邊剪個手指夾，一邊喺度得戚戚。以前啦，以前都唔係咁你講，以前都唔係咁嘅，你為咗我係咪先？我梗係為咗你啦，係咪？你唔睇啲財產，以後有得你後悔，我話你知啊。點會後悔咧？點後悔咧？你都知道呢啲嘢係長輩嘅嘢，係佢哋自己打落嚟嘅江山，唔關你哋事嘅，你明冇？就算你親唔親生都好，呢啲錢係我嘅，我做你父母嘅，我有權支配嘅喎。我覺得啲家產咧應該留俾啲男仔，不過我真係好少見到咩俾套房俾我係嫁女嘅，好少㗎，一般都係俾啲禮金先㗎啦。咁嗰啲錢咪嗰啲我講埋呢個落去啦，我都唔想同你講。我哋等佢先，你講。阿哥哥，你等我講埋呢個落去啦，因為你兩個咧真係一天生一對，謀自己老豆老母嘅錢。仲有咧，哥哥你唔係人哋生㗎，人哋心裏有數㗎。你因為你出咗口咧話要攞個妹嗰套房咧，你阿爸阿媽已經防你㗎啦。你估人哋唔係佢你老豆老母唔係傻㗎？你娶咗呢個老婆入嚟你屋企咧，家門不幸，日嘈夜嘈。唔係，哥哥，我問你，你個心係點諗嘅？阿哥哥，我問你，你個心係點諗嘅？你係咪一樣好似你老婆咁諗？我要攞我老豆老母俾晒啲嘢我。唔係，咁嗰啲錢係佢哋辛苦賺落來㗎嘛，我冇可能再繼續開口問佢哋攞㗎啦，係咪先？咁你都知，你有自知之明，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啊？陳文聰，你聽老婆個話都會發達，你有冇聽過呢句話？咁簡單嘅道理你都唔識，我係為你諗。姐姐我覺得你真係有毛病嘅喎，人哋唔識你嗰陣。我覺得我緊一就唔係為咗我自己人，我未來兩個仔出世係咪要一人要有一套房先得？咁呢啲係要靠你自己，姐姐唔係靠人哋。你兩公婆冇本事嘅，你咪撚柒要有小朋友啦！你冇本事嘅話。你有本事嘅你咪生啦，係咪先？你冇本事嘅你喺度啃乜嘢啫？你怨乜嘢啫？聽我講句我。但係佢細妹以後嫁咗噶咯喎，佢攞個套房。好，你聽我講句我落啦。你聽聽呢個樣仔，呢個理想與夢想。我講靚女知足者常樂。如果你繼續鬥落去咧，你呢個老爺咧，家婆咧就會賣晒所有嘅財產，轉移晒走。跟住養老咧，即係我養父養母講一句，我要養老院，我唔使求你。但我唔想養老嘅情況之下咧，我留啲資產俾你，你哋我收尾幾年咧，你就照顧我得噶啦，你冇咁囉嗦，你就永遠所有財產就係你嘅。咁其實係咪冇咩感情嘅啫？你同你養父養母，理想與夢想，冇有感情？冇感情㗎？有感情。有感情嘅。咁呢個人哋嘅養仔，呢個茂名仔啊，咁你自己對你老豆老母有冇感情啦？有啦，佢養咗我20幾年，係咪先？我30幾40年啦，養咗幾年㗎啦。老豆養仔冇正事人啫，仔養仔咁，第時壓力都係俾我哋兩個。你頭先都話為咗我諗，但係要我同我阿爸阿媽佢哋反面，係咪先？要我請我妹個房，要請我阿爸個媽嗰啲鋪，全部都揾到我個手成，你咁就為我啦，係咪先？靚女聽我講句。以後啊，靚女聽我講句，翻去捧你個未來家婆、未來老爺咧，以後乜係你嘅。如果你唔捧佢屎，你冇篤俾你講啫。你真係唔識做人啊，姐姐！如果俾我咧，我要百行以孝為先，我唔會下下咁樣去針住佢。佢除咗俾咗佢個女嘅嗰一套，你哋仲有家財嘅哥哥。有咩家財啊？有收租嘅咯，你話啦。有鋪有房。靚仔，都得老婆請佢送山嗰度啦，做和尚啦，冇攞。你聽唔聽得到？你仲有鋪，仲有房，你而家你對佢好啲，佢以後咪分俾你咯，姐姐。你使乜嘢咁早去謀住啫？其實。所以佢一直咁樣逼我都話啦，佢咁樣逼我話，到時候我爸阿媽同我反面唔認呢個仔點算咧？係咪先？晚上好。你好，俾我講句，茂名仔。佢唔係為咗你着想，佢係為咗佢外家着想。以後佢嫁俾你之後，就將你啲錢掏空俾佢外家，掏空俾佢細佬，跟住你兩個雙胞胎生出嚟，就算係你嘅，都會為咗佢外家服務一世。講你講個話真係啊！咁你係咪依家就問佢攞錢俾你細佬？成日問佢攞錢俾你細佬？我幾時問過佢攞錢？我只係叫佢將佢父母個套房過。你茂名仔頭先講嘅話，你成日問佢攞錢俾你細佬嘅喎。佢細佬問我攞錢使。我都係為咗我。如果佢家姐唔同意，佢細佬點會問你攞到錢使咧？傻嘅咩？梗係佢家姐教唆佢問你攞錢㗎啦。無啦啦，佢做咩問個姐夫攞錢，唔問個家姐攞錢啫？黐線嘅，你先黐線。我俾你有病。你真係你都唔咬得你身上，你點知道痛咩？真係。我叫佢老豆老母將套房過戶翻我男朋友名下唔得咩？我有錯咩？係咪？梗係唔可以啦！你明明即係啲錢係佢老豆老母嘅，佢點可以你叫就得嘅咧？姐姐，啲錢你嘅咩？咁佢辛苦賺落來要養老咯。係咪啊？
嗱，講埋一句我落去啦，茂明仔，佢司馬昭之心。如果你仲係咁嘅話咧，以後咧就俾佢入咗門，就有刑事案件啦。學一針話齋，有刑事案件發生。唔係，你令到你老豆老母好心寒，我同你講，真係心寒，我唔係同你講笑嘅，好我加心寒。價上嚟同你講呢句嘅就係，以後咧，你到時候你同你個妹反咗面咧，你就容易被佢刑事案件發生啦。係咁啦，拜拜。最主要係有咗兩個 BB 嘛，係咪先？演員姐姐，我講兩句，你又講兩句，你俾人哋講兩句，嗱，你講下，開開心心。阿茂明哥我問嗰個匿名姐，我問嗰個匿名嗰個未嫁嗰個準備嫁嗰個，你有雙胞胎，你有咩咁巴閉？雙胞胎都係人哋個男屋企有遺傳個基因先會有個優啫。人哋生對雙胞胎又點生個仔變呢話齋啦，又要買2套房。好巴閉咩？哦，咁而家生個女，邊個有回音？開開心心係咪你啊？應該唔係啩？邊個有幾個手機喺度開講音嘅？我冇開手，我得一部手機。咪有啲好變態嘅，用幾個手機又睇嗰個台，又睇嗰個台㗎。我而家我問你憑咩嘢去攞人哋父母嘅嘢？你憑咩嘢？憑咩嘢？我唔係請佢個嘢，我真係覺得係應該㗎嘛。你憑點會應該咧？啲嘢應該，呢啲嘢係人哋嘅。係個體獨立嘅，唔屬於你哋嘅。嗱，你又講下，俊哥有冇扶？我想貼住嗰個女人嘅塊面，等佢定住型。定唔到㗎啦佢。好煩啊！定唔到，真係好煩，唔知點解。嗱，男人你真係唔好儲住佢，真係害死你嘅啫，一世嘅啫。係真係害死你㗎。嗱，哥哥，我知道你個心都唔平衡㗎，我同你講。話俾你聽，仲有一樣嘢，同你阿媽，同你聽埋講先。你應該同你阿爸阿媽，茂明仔，你同你阿爸阿媽商量，話呢個女人係咁，直接講。真係咁，佢依家講嘅每一句話，我媽佢都早估到㗎啦。唔係估到啊，直接開口同佢講。即係你阿媽估到咧，其實唔係你自己諗嘅，係你個女朋友教你嘅，係咪？喺之前我同佢講，佢都估到㗎啦。你唔使理佢個肚，你直接同你阿爸阿媽講，問下佢點啦，應該你唔好再炒佢，再拖落去。女仔唔使問㗎，其實佢阿爸阿媽養咗佢10幾20年，佢嘅性格係點樣，佢阿爸阿媽係知嘅。突然間依家嘈呢個翻嚟，就話要分佢，就個妹嗰間屋要攞埋。你依家依家係人哋呢個二咪嗰個閉咗咪，要睇下怕唔怕回音嘅？唔係嗱，我而家就係話，最主要就係點解咁心急要攞嘢咧？呢個女人同埋個肚係咪佢嘅？我都懷疑緊，就係講咁多。肚應該係人哋嘅啩？係佢嘅，好難講嘅。你聽我講啦，佢點解要？呢個哥哥係咪俾我閉咗咪？個茂明仔。法律上嚟講，係個茂明仔俾我閉咗咪啊！佢嗰度有回音啊，茂明仔。男女都有份攞。嗱，我取翻燒個茂明仔啦。阿茂明仔，你嗰度有回音？有回音咩？而家可以啦，而家。哦，你係咪充緊電頭先？你平時懵下，教我啲等個女人幫你持家，遲早都俾你敗晒啦。點敗咧？你諗清楚啦，茂明哥哥未入門，佢已經咁樣鬧你啦。我真係服佢啦。唔係軟軟弱弱，佢係遷就你，係愛你啫。為咗喺屋企人同埋你之間，佢選擇咗你。佢好軟弱㗎，成日叫佢做啲事都係敷衍我。梗係軟弱啦，邊度有你咁巴渣？人哋個妹個肚屋啊，就算係法律即係打斷個老豆嘅人哋都有份攞㗎。俾人炸。阿趙生，你講下嘢，趙生。我覺得。好啦，再見啦。趙生，你講下嘢，連咗上嚟，你又唔出鳩柒聲。我冇知道連我上來咯。你連咗你上來咯，你又係茂明哥。我係茂明咯。啊！你茂明哥，你聽唔聽得到？咁你覺得咧？你正唔正常先？你話人哋個老豆老母正唔正常？分套屋俾自己個女，分俾個女係正常嘅喎。嗱，人哋都覺得係正常嘅噃。茂明仔，我哋茂明老鄉，你啲仔千祈唔好攞幾個女仔，你一攞翻去明知有得嘈噶，你睇佢養你老豆母親又係假噶。你點知我唔養佢咧？係咪？未到嗰步。養個鬼！你而家就咁，你而家都咁貪咯？你以後仲會養人哋咩？咁咪攞人哋3萬幾蚊，俾2萬蚊，你仲係打發做乞衣喎？我都唔知道2萬蚊可以做乞衣嘅，你哋掟我咧，我做乞衣啦。我未聽過2萬蚊做乞衣。你哋有講話介氣嘅。哦，阿哥哥，你有冇搞錯？哥哥，你哋唔好出聲字。俾2萬蚊係正常嗰種嘅咧。你唔好出聲字，姐姐你唔好尖酸。你又係嘅，我話俾你知，你呢個樣仔，你話唔係3萬蚊，仲有2間鋪嘅，人哋俾2萬蚊你已經夠啦，姐姐。阿哥哥，你想點？你兩公婆都唔係好嘢嚟嘅，真係咁搞法。唔止呢啲咁嘅家產㗎，俾先俾個我認為應該冇鬧啦嘛，係咪先？你真係你自己平時係個啱親咁，平時都唔敢出聲，乜嘢事都係我頂硬幫你出聲，你真係。所以你阿媽嗱，所以人哋啲家婆，你未來家婆就知道係你教㗎，知你係衰人嚟㗎啦。阿哥哥，我同你講。你要感恩先得噶，屌！你死打份工喺邊度打到2萬蚊個月，你仲話唔係？嗰2萬蚊咧就係乜鬼啊嘛？就係收租嘅。佢仲有2間鋪。你咁嘅你個人，你真係仲話收得3萬租，俾得2萬你喎，仲唔夠？我真係好心涼噶，我話俾你知，我養咗呢個咁嘅閪佬。呢啲咁嘅嘢係嘛？收埋。
我做醜人係冇辦法㗎。喂，人哋老豆老母可以同你斷絕關係㗎，人哋可以唔要一腳踢你㗎。我同你講，阿哥哥，你到底有冇心去尊敬你父母嘅？會唔會養佢哋到老嘅？哥哥，我問你啦。你睇下小演人成同佢爸媽㗎。咁你滿唔滿足先？佢俾2萬蚊一個月你。我已經滿足㗎啦，係咪先？你做好人啦，我做醜人啦，食個啱。你醜人都冇得你做，我真係極冇得入品嚟㗎。㗎。你真係好，我覺得你應該聽我講先得㗎嘛。我覺得佢哋父母已經有。倒數第一咪你好，你男定女嚟㗎？係咪？你再繼續咁樣鬧落去，到時候真係乜親都冇啦。你都知啊，哥哥。你依家唔爭取，以後真係乜親都俾你細妹攞晒啦。你倒數第一咪你講下。我想話，如果你咁有本事，你咪自己開口同你老爺奶奶自己攞咯。係咯，點解你唔自己開口嘅？你咁奇怪嘅？你咁有本事，成日話為個老公諗喎，你自己可以開口㗎。但係我依家未嫁過去。你都知㗎，發知嘅你都真係。爭取以後爭取唔到㗎嘛。你而家未嫁過去，你自己都知道，你真係死唔死真係。只不過係一個外人嚟嘅咋，你理得人哋阿爸阿媽將嗰啲錢點樣分配？你有咩資格喺度理咁多？我真係好無言嘅真係。你都未嫁過去，你都死噏得出嚟，你都未嫁過去。屌你未嫁過去，你覺得人哋啲財產全部都係你嘅？你係咪有毛病？你真係。我雖然未嫁過去，但係我肚裏面2個係佢屋企嘅。肚裏面可以俾撫養費嚇，冇繼續鬧啫，係咪先？你咁樣好難做。係你噶嘛？係咪？我梗係有資格講噶嘛？係咪？我依家唔係佢哋2個爭取，唔通等我嫁入去先，佢先問你哋攞咯喎？嚇！依家就搞掂。我就俾你噶啦。就算你加入去，你咁嗰啲錢係佢哋辛辛苦苦賺噶嘛，係咪先？資格咪人哋攞啦。依家你老豆老母已經有防你哋嘅心啦，唔使再傾。姐姐，你個老母得唔得閒？叫埋你個老母連上嚟。你個老母係點諗㗎？要姐姐放我落去俾佢哋上嚟。佢依家我落去。你係唔夠膽叫你個老母上嚟啫？你唔好話你今日唔得閒。我阿媽早瞓㗎，平時佢都早瞓。做乜嘢瞓？冇知道㗎。我講下我自己嘅情況，我都係同小婉姐姐一樣，我都係執翻嚟養嘅。咁點啊尾？冇啊！我阿爸阿媽就係得我一個咯，佢執咗我翻嚟養，咁我比如冇錢使，佢哋都會俾錢我嘅。咁你咪得晒你老豆老母啲家產咯？俾我咪要咯，佢唔俾我咪唔要咯。咁係咪幾好環境㗎？你嫁你自己順得嘅，你應該好鳩有錢嘅。我今日邊個你要我親村嘅嗰個？哦，你有 YT。係啊。咁你咪好鳩有錢咯？佢執咗你翻嚟，你咪發鳩打。小燕又上海小燕咁都唔係嘅，我哋只不過有啲分紅咁啫。好啊，你好真係嘅，你好好地待你老豆老母。我老豆老母，我老豆老母啊。我阿爸阿媽對我真係非常之好。我老豆老母都對我好好嘅，雖然我唔止屋企唔止一個細佬哥，但係我老豆老母真係好錫我嘅，特別我老豆。我謝你啦，今日都有單車車住你去。我阿爸阿媽就係得我揸我一個，跟住因為我阿媽成日一講，佢話即係佢執我翻去之後，好似2年之後有個男仔嘛，人哋問佢仲要唔要多一個，我阿媽都話唔要。咁你阿媽咪對你好咯？佢就話養大我就算。我老母都對我好好嘅，真係嘅，我老母好愛我嘅，老豆老母都。係我阿爸佢上一次分錢一轉，佢即係我一份佢係俾翻我嘅。佢再另外佢喺佢自己嗰份轉咗10萬蚊俾我。我老豆又冇轉10萬蚊俾我，不過我老豆老母真係對我好好嘅，真係。所以即係我覺得呢個哥哥佢你作為養子，你對你養父養母好，佢自然乜嘢都會諗到。係乜嘢都會俾你嘅，而且佢係仔嚟嘅，你哋茂名嗰度咧又中意仔嘅係咪？你聽我講埋先啦。唔使咁樣爭。唔使。你聽我講，好似我老豆老母咁樣嗬，好似我老豆老母咁樣。我以後咧，如果我有機會認得到我啲親生老豆老母好有錢嘅，我都會第一時間攞佢一嚿錢去俾我老豆老母先嘅。如果佢窮嘅話，我又唔認我老豆老母嘅親生嗰啲。我阿爸阿媽好中意問我呢啲㗎。你咪話俾嗰啲有錢咪認咯，攞翻嚿錢翻去咯。咁你老豆老母唔稀罕嘅。咁如果話我俾200-300萬我老豆老母嘅，唔通唔認？嚿錢翻去。係咪？好似養大隻豬咁啫嘛，隻豬即係養大隻豬去賣得幾多錢？賣得300萬，我老豆做成世都冇30萬，佢而家得到300萬，然之後我又營交翻我老豆老母嘅，咁你話幾好？我個月咧走去攞我老豆老母啲賠俾我啲撫養費，俾我老豆老母嘅。係，我啲係咁諗。係咪先？係，即係如果你話親生嘅，講真啦，啲冇咩可能啦，啲
我都32歲啦，係認有乜可能到依家先認㗎？係咪？其實我好想揾個好有錢嘅老豆老母嘅，然之後咧供養我嘅。如果有人想認我嘅咧，我唔介意㗎。你哋有錢嘅你可以關注我㗎，我認你度做老豆老母啊！我話俾你知。小燕姐姐，契爺契娘都得㗎，不過我自己有個契娘㗎啦，唔夠膽認咁多，等下俾我契娘鬧鳩柒我。小燕姐姐，好似有回音係嘛？應該有回音。我有。你試下睇下有冇，咁係啊嘛。阿哥哥，你聽唔聽到？聽到喺度。其實你父母咧都係做生意，聽你咁講，都屋企都有啲家產，又有樓同埋有鋪同埋有收租。你父母奮鬥到今時今日，年紀都應該唔係好大啫喎。係咯，應該都50零歲到嘅啫。如果你哋20零歲嘅話，係你答我啊？差唔多。咁如果按照咁樣嚟計，人均壽命有90零歲嚟計嘅，佢都係好後生嘅一個人嚟啫喎。係步入咗中年咋，啱啱先。係咯，你個老婆，你唔好懷疑以前啲老細嘅能力先得嘅喎。你有咁嘅諗法，難道佢唔知咩？佢講啲嘢咁。所以咪就係咯，其實佢控制呢啲財產好簡單，了如指掌嘅咋。佢想點樣控制呢啲財產？50幾歲乜柒都識嘅。係都叫我點轉啊！呢個女人都唔醒目嘅。你想得佢啲財產，你要好好對佢。未入門，你已經諗人哋啲財產喎。有冇咁蠢嘅人？如果俾我咧，我好好地孝順佢，識得去巴結佢，佢就會留翻個心俾你。男人你要有你嘅責任攞出嚟先得㗎。你父母見到你有個能力攞出嚟。平衡好兩邊嘅關係，難道啲嘢唔係你嘅咩？一樣係你啫嘛。我都覺得係。放長線釣大魚啊嘛。太急啦！太急啦你。阿妹又講埋阿妹。都未入門你就計住人哋。阿妹你講阿妹。我都係為佢着想啫嘛。你唔需要，你太急啦。靚女，我充咗100幾個幣上嚟同你講，你害緊你老公。你心急食唔到乜嘢？你哋自己打出嚟。食唔到熱豆。手真係親咗我媽咗手真係乜柒。你父母唔係蠢㗎，你唔好等阿妹講下嗱，阿妹係咪茂名㗎？啊，你聽下呢個茂名妹阿妹。我走，小燕姐姐。我覺得平時講你走啦喎。走啦。人哋勸你啫，呢個都係後生仔嚟嘅。講完重點。因為我父母咧，我都係咁。我講完先啦。你都係執仔嚟嘅啫，真義。我唔係執仔，問題咧，我同埋呢個哥哥估計都差唔多。我又有個妹，同時咧，可能佢啲身家比我多好多嘅，我哋啲收幾千蚊個月嘅啫。問題咧，即係我係咁樣睇咯。即係你父母俾幾千蚊個月你幫你父母去做嗰啲生意仔係咪？係啊。但係上邊嗰隻2萬蚊都話當乞衣，你話死唔死？我嚟得個幾千蚊嘅啫，我冇佢咁多。問題咧，我係點樣咧？我係咁樣睇嘅。多謝我嘅父母都係50、60歲嗰批人啫。佢走到今時今日，佢絕對有佢嘅能耐，同埋你唔好質疑佢嘅能力，同埋你唔好質疑佢嘅智商。我問下你阿葉，我問下你，咁到時候你阿媽同埋你老豆分一半財產俾你個妹，你點算？冇問題㗎，我哋兩個都係同一條腸出㗎。你聽唔聽得到，姐姐？而且我係咁樣諗㗎，錢係要自己揾返嚟，你先至係你㗎。人哋俾你嘅，隨時都會唔見㗎。因為你受唔起啊嘛，你明唔明啫？你聽唔聽得到啊？呢啲係正常㗎，你哋已經成年㗎啦。好簡單㗎嗱，我講個例子俾你聽，妹妹。即係你好後生嘅，我講個例子俾你聽，妹妹。即係我唔會鬧你，我講個例子俾你聽。阿澤佢阿樂師走到今時今日都未得到佢一切啦。你點知啫？你又唔係當事人係咪？你講係咁講啫。阿小燕姐姐知道嘅，小燕姐姐知道嘅。阿澤，我知，你咪講個名，佢告鳩生個小朋友。係咯。走到今時今日都未喺埋一齊，未愛到人哋個身家啦。冇錯啊！你得到人，你得到佢啲嘢咋？你唔好質疑人哋父母，唔該你唔好質疑人哋父母。你當人哋傻，人哋係當你傻嘅咋。往往咧，高明嘅獵人咧係以獵物嘅方式去出現嘅。嗰啲係個人睇法，我就係你講唔通我㗎，靚女，我教緊你做人，講真。我就係。我哋知道有啲城市人咧，如果以你咁樣嘅做法，同埋以你嘅走勢，以你嘅做法咁樣搞落去咧，點城市人？點城市人？你唔好講城市人啊！你咁搞法。你邊個城市？我你遲早變阿永學。阿妹妹，你遲早變阿永學。近期阿 TVB 嗰個永學。呢個人又有問題㗎嘛？我舉手講啦，食多啲大個葱，再罰多啲毛。係咪真係㗎？嗰個咩漢嗰個又係有毛病係嘛？係咯，爭老豆200幾萬身家，仲要鋸緊個老豆，放緊個老豆血，個月叫個老豆養佢一家5口，都係極品嚟嘅，咁樣搞法，真嘅係咪？其實係真嘅。咁點解仲會俾得出嘅？幾廿歲咯喎，個老人家。講嗰2個例子，全部都係真嘅。唔講呢個，我就係講個咩漢同埋阿頂嗰個度啫，係咪真係咁慘㗎？幾廿歲？做爺爺嗰個咧就即係可憐啲孫咯。錯啦。咁你可憐啲孫，咁佢唔做嘢㗎？嗰個男仔唔做嘢，佢話佢高中都未畢業喎。你未畢業，你都可以做㗎嘛？你有手有腳㗎嘛？
佢45歲，佢話佢 sales 都冇人請啊嘛。點解冇人請咧？我可以擔屎，我可以掃街噶嘛。咁老人家死百年歸老之後點算？咁咪食自己咯。點食佢自己啊？自己食自己咯。咁百年歸老之後食自己啦，係咪先？我都覺得極品嚟嘅，真係極品，同呢個姐姐一樣。即係呢個妹妹，我冇鬧你，我亦都冇咩，我只不過係教你，即係要睇長遠啲。始終啲架撐都係你嘅。因為你家公家婆都有咁豐厚嘅財富，佢你亦都係經過風浪嘅，啲錢唔係刮落嚟嘅。你聽唔聽到啊？姐姐，我聽到啊，小賢姐姐。係因為佢識揾錢同埋識積累財富嘅人咧，佢嘅心內心係冇咁簡單，唔似得你嘅靚妹仔咁樣睇法，去睇你要留俾我點，冇咁簡單。嗱，阿妹你又講兩句，你咪茂名啊妹。我真係落去啦，我唔傾啦。好。我本來都唔想上來㗎，我聽到佢咁樣咁奇葩，你真係身在福中不知福，你知唔知？你比其他女人啊少奮鬥咗50年。我覺得你執到啦，我同你講。姐姐，你睇下我哋捱大半世都係自己捱翻嚟嘅，靠自己一雙手。你睇佢搞乜唔足，都唔知足喎！哇，真係呢個男仔，你真係有眼無知，你揾呢種女人啊做女朋友，真係傻仔嚟嘅，真係。女人嘅咩唔通？我覺得我冇錯。係有咗兩個 BB 嘛，係咪先？你覺得你冇錯，你覺得你冇錯咁？呢啲家產係你老公嘅咩？係嗰個啲家產唔係你老公㗎，阿姐阿哥哥你自己諗清楚。我打份工，我都咪買有兩間屋喺度。我未到死嗰日，我仔對我唔好，我得攀你出門口添。親生仔都不如近親錢。冇錯，呢個道理就係咁樣，好現實嘅。個錢喺我手入邊就係我嘅。我一日未發現雞糧，我未死嗰日我都未寫俾你。你真係你哋兩個諗到，你真係諗得好開心，去人哋屋企謀晒人哋啲嘢。呢啲嘢係屬於你嘅咩？你係謀晒人哋㗎，本身係屬於我哋屋企，屬於我老公嘅。咩謀晒？你唔好講啦，阿哥哥，我同你講，你再係咁樣嘅話咧，我作為你個老豆老母咧，我同你解除養嗰個養子關係。姐姐，你聽我講。所以我咪叫佢唔好鬧咯，係咪先？等一陣先，點屬於你老公嘅？呢啲嘢點屬於你老公嘅？你講我知。你老豆俾嘢，老豆嘅嘢唔係仔嘅咩？嚇？你老豆呢樣係屬於仔嘅咩？你意思就係話仔養仔，老豆再養仔，你嘥氣啦！依家養呢個阿哥哥，我同你講，你到時候咧屎都冇教，我同你講，我真係嘅，我唔係同你講笑。你個女朋友根本講唔通嘅，我唔明白你點解揾我呢啲咁樣嘅女人嘅，話俾你知，遲早都累死你，我話俾你知。妹妹，你知唔知係有咗兩個 BB 嘛？你家庭啊，你少奮鬥。喂，係我算啦，咁我唔要喂死佬，咪咁算啦，我可以唔叫佢哋過戶個棟樓俾個套房俾你。依家你聽佢講埋先，阿妹，唔叫啦係咪？係，但係個店面出租都要俾你收租啊嘛，過俾你先嘛，係咪？嗰套房唔可以唔叫你阿妹過戶翻你名下，但係呢個店面同埋出租嗰啲嘢可以過戶俾你啊嘛。你都8蚊嘅，你真係。娟姐姐，你同佢嘥晒你啲時間，啲人係教育唔到㗎。然後個套房俾佢。呢個直播係講正能量㗎。姐姐唔係姐姐，你咁樣冇用嘅，你咁樣冇用嘅，你都未嫁過去，你諗咁多嘢，我唔知你老豆老母教你嘅定係你思想係咁樣嘅。倒數第一咪你好。你好。係。等我講兩句，佢嘅故事嗰個僆仔同我哋嘅差唔多。你哋屋企係似我其中一個人，我哋係幾兄弟嘅嗬，執咗一個翻嚟養，執咗個翻嚟養，只是其中一個爸執咗個翻嚟養。養咗咧，養大佢呢，啲老人家走咗，剩咗啲錢。咁咧，佢又爬咗冇幾耐，又係得個病走咗。走咗之後咧，佢知得屋企仲有啲家業嘅錢，攞咗老婆，叫我哋分家產。追住我打電話，不停咁追。佢話你收咗老人家啲錢，你快啲分俾我。我話啲錢都唔到我手上，你去問啲大㗎啦，我都冇分到。即係兄弟嚟嘅，你哋啲兄弟。係呢兄弟其中一個執咗翻嚟養，執咗翻嚟養呢嗰個男嘅咧，嗰個知個侄咧就娶咗老婆。娶咗老婆咧，慢慢成咗家冇半年之後，你猛咁每一年咁有錢分嗰陣時咧，佢就會你剪啲錢俾我，你猛咁追我攞嗰啲老人家嗰啲錢，我話啲錢都唔喺我手，因為大入唔到我大，細入唔到我細，你問我攞錢，我點會攞到俾你？不停咁騷擾我，搞到我今日發火。我話我個仔係親生阿爺嘅親生嘅孫。我個仔都得唔到，你依家係執翻嚟嘅，你猛咁追我攞，你話令我嘈，令到我安唔安寧，氣到我咧不停咁。有日我就寫咗一篇作文俾佢睇，我話你知得，你從細你都知得你嘅身世係執翻嚟嘅，我當你係寶貝，你阿媽上班我就湊你，我湊到你兒子兒寶，湊到你5歲，你媽就請人哋湊你。我依家唔得到你1分錢嘅買嘅零食，我食上碗斟杯茶入。你話依家追我老人家嗰啲，我個仔嗰啲老人家都冇，我都冇話叫個仔去追。阿爺冇啲錢，阿嫲嗰啲錢冇分俾我哋，我都冇去追，你去追。
哇！我哋咩身份？我係咁，你執翻嚟養，你要擺正身份。我個仔係親先，我都冇教我個仔去追。你而家追到我，不停咁打電話俾我，同埋打信息俾我。哦，即係你個侄仔係咪？係都要到我乜嘢咁？因為嗰啲大嗰啲去晒佢哋。咁佢老豆老母係點諗嘅？佢走咗又將老人家啲錢又買咗層樓俾佢啊！佢都好幸福。我哋啲親先反而唔好將老人家嗰啲錢買樓俾我哋。將啲錢買層樓，咁你話你得到大份，我都冇得到大份啊嘛，我又冇去爭啲嗰啲錢。後尾我解釋佢聽，解咗成年幾嘅，依家先懂得，都唔懂得。我話你最係咁，即係你就斬鐵男嘅，以後都鐵男噶啦。嗱，阿倒數上邊嗰個第一咪嗱，你可能匿名咗吓，你個老婆跌咗落去係咪？阿哥哥，嗱佢匿咗名我就唔連你啦。老實講啦，佢兩公婆咧，呢個男咧佢比較軟弱嘅。但係呢個男嘅咧，其實都養唔熟嘅，講真嘅。我以前個侄唔係咁噶嘛，就係攞咗老婆先係咁嘛，所以呢，你一聽個老婆咁慫恿你呢，你就斷咗後路嘅，你自己以後從頭嚟過噶啦。我講你聽。我唔知佢自己閉咗咪㗎，我唔知佢兩公婆係咪嘈緊跌咗落去，佢個老婆跌咗落去嚇。我而家就老婆會死佢啦。我而家就同你哋講，你聽我講呢個哥哥，我唔連。姐姐呢個女嘅咧係唔會放過呢個男㗎，佢冇用㗎。我呢個女嘅咧，你要麼你自己養呢兩個小朋友，佢兩個都一擔擔㗎。我希望咧佢老豆老母睇到呢個視頻，防止下好唔好？防止下我老嘅我啲錢，我到翻後尾嘅時候，我立遺囑。係，我都話叫佢養父。我唔係令到家庭無人，呢個真係好恐怖，我發覺。養唔熟。